真係高人膽大咧，夠膽用火。捉叫我教佢先啊！外邊好多人學我嘅。順德有句説話講：大頭食頭，玩魚食尾，田雞食大髀。嗱，今日嚟到咁荒涼嘅地方啦，嗱，我身後就有間咁嘅店，呢間店咧有個人物喎，係中國嘅烹飪大師，全國嘅餐飲評委喺順德呢個地方咧係屈指可數嘅。我就住呢度啊。係啊，嗌個竇啊，咦喂，嗱你呢個威水啊，真係冇假冇假，國務院嘅都看檔嘅喺順德。你睇睇啊，幾低調啊！嗱，參加國務院僑辦啊，中餐飯運團與美國、墨西哥服務僑包啦。烏蘇根佢你叫佢介紹下，佢就係以前赦免烏蘇好多。我今朝先刮咗啫。嗱，成日聲聲講啦，啲空性荷爾蒙啦。咁啊，我認識當中係唯一一個孭住隻符走翻世界4大洲嘅。因為我去過好多次外國，佢啲鑊係唔啱我用嘅。太薄煎嘢又唔啱用，我哋啲俾佢嗰啲厚好多嘅，都係熟鐵鑊，刀又帶埋去，最多一餐煮100圍。嗱，咦，會心燕窩，你啲算少啊，你都你拍好佢喎，一保公嚇你叫你喎，嗱，你睇佢個竇口咁講嘅，全部貴價嘢啊，大佬。呢啲攞嚟煎過魚仔嘅。順德人食魚就好正啊嘛，但係我哋每一件啊都要相稱嘅，挑選呢啲魚都會比較均一啲，因為你大嗰一隻就壓住隻火。呢啲粉自己調過嘅，煎出嚟脆啲咯，鎖得住魚嘅肉汁咯。我哋煎嘢基本用鑊嚟煎嘅。熱下隻碟先，有客人嚟啦。呢個係魚仔啦，佢一定要擠多少少油，係將裏邊嘅魚豆啲肉浸熟佢，出邊係香菜，裏邊係甘香，再裏邊就軟滑有汁，一球簡單嘅魚仔食出3種口感嘅。嗱樓都好少人識做嘅啫，得東海宏圖出嚟嘅人識做大頭雞個魚仔啊、魚鱗角啊係最好食嘅。順德有句説話講：大頭食頭，玩魚食尾，田雞食大髀。狼牙棒啊，遼參啊，你估唔到喺呢啲鄉下地方有呢個嘢食係嘛？呢啲海參好厚肉㗎，呢啲叫做清參。清參啊！我發啲海參唔會發過籠啦，點接佢都唔會爛。如果發過籠一接條海參就爆嘅爛嘅。點整啊？呢個等人沖燒。真係高人膽大咧，夠膽用火爆香啲豬肉粒落嚟燒佢條海參。呢啲海參點煮都唔會收縮嘅。攞啲嘢沖翻嚟，沖翻。呢啲海參係軟糯嘅，真係知道唔係脆嘅，啲水分逼晒出嚟㗎啦。呢度咧就可以餵埋豬肉嘅油同埋啊啲勁葱，收汁當中咧將啲味就入晒落啲海參咧，所以條海參咧冇乜汁嘅，但係你食到裏邊啲肉味同埋啊啲勁葱嘅香味好濃，純粹就係食陰公。嗱，所以好細心㗎啦，一件一件都擺喺佢，再加熱嘅，保證每一件線嘅受熱均勻。係，得啦。啱啊，1號風。
啲糯米係蒸熟咗嘅，我哋溝啲炸飯落去炒，爆香啲臘味粒。哇，好香！有我哋傳統嘅生炒糯米飯個口感，但係咧佢好妙之處咧，佢係加咗啲菜米上嚟，係軟糯鬆化甘香，仲要香菜複合口感非常之強烈，加上咧佢有臘肉，有啲芫茜葱同埋個螺絲蝦嘅香味，食起上嚟真係入韻嘅，一試難忘嘅呢個飯。好嘅。冇人拖啊！我等人咧做緊嘢，好多嘢做啊！讀完書出嚟第一份工唔係做餐飲，自己做生意呢件大工。你做廚房係從咩入手？水稻入手？打好，第四日我已經行上豆腐做打好啦，因為豆腐炒啲餸係過凍好多嘅豆腐，如果又認咗個豆腐做師傅。嗰日我人聽聞過你以前走南闖北啦，係啊，住巴閉去闖動京城喎。北京嘅九潮會喺北京計10大會所之一，最貴一張台都話幾千萬嘅。北京食飯第一間係有昆劇廳嘅。不過我後尾又聽過你又攞唔到要去美國啊、加拿大邊嘅走。係啊，我老細叫我留喺美國啊，去得耐好孤好寂寞嘅，所以我冇留低。係啊，都係啲老細、啲超級老闆，喂，中意食啲嘢，黐起條筋，喂，跟住咧炒兩條餸。喺邊度啊？有個老細嘅仔叫過我煮飯俾佢食，專程去上海去過4次，煮俾佢食，去香港煮過1次。我認為啊，我見咁多人，即係唔係話自己好叻，我都算一個動手動腳做嘢嘅人。我有要求嘅做乜都，即係好多人跟我做嘢，我未收過徒弟，永遠都覺得自己未夠份量去收徒弟。我建議呢嗱，即係依家啲後生咧就有啲步驟，佢哋可能越級去做啊。依家啲人講效率，我哋啲師傅啊、師公啊，嗰啲真係整一個餸講時間要整。事實依家社會係要提升速度，但啲嘢係冇好食嘅。嗱，胡秀根呢係真係實打實係我哋順德餐飲界一個匠人，亦都獲獎無數。到依家佢咁嘅級別都咁務實啊，實打實去不斷追求去餐飲上嘅追求一個品質一個高度，仲要咁落手落腳去做呢樣嘢，我真係佩服。